喺呢12年湊小朋友嘅經歷咧，其實覺得最終要小朋友開心，先要我自己開心。因為一個有個開心嘅媽咪咧，小朋友係感受到嘅。因為我有次做得好攰啦，公司方面發生咗啲事。雖然我係報喜不報憂嘅人，但我個樣呃唔到佢哋，所以翻到去咧，其實小朋友都感到個氣場，佢哋都會唔開心。自此之後咧，我覺得好多事情就係工作出邊嘅事，唔好與唔好都係外面嘅，唔應該將啲負能量咧帶翻屋企。所以小朋友可能仲未明白，亦都唔需要必須令佢哋即刻去明白大人世界有好多難處，所以我經常要提醒自己要我開心先，跟住咧佢哋咧先會慢慢會開心，同埋咧有好多嘢都唔需要太過執着。我都好努力揾緊有啲乜嘢令到自己更加放鬆嘅地方或者方法，譬如而家我就好中意睇書啦，第一個 chapter 兩個 chapter 都好啦，我又好中意咁樣行去窗台去吹下風望下天空，我好中意影相。雖然我都形容係有啲奢侈，好似用緊自己好多時間咁去做我自己想做嘅嘢，但係人生流流長，冇必要到咁緊啫。我哋其實最緊要自己開心，跟住自己嘅家庭就會好噶啦。所以希望大家都要愛錫自己先，咁自己嘅小朋友都會跟住我哋一齊好噶。